真係好耐冇更新過啦。上次話更新係啦，大家見到 IG 有講咗話更新餅貼紙嗰個片，其實我想講我仲未有時間剪，係啦，咁暫時用翻舊方式嚟發片先，係啦，咁會快啲嘅出得。好，今日拍乜嘢咧？呢個係啦，前排出嘅呢個 Precure 嘅變身器瓜第4彈，我哋開嚟睇先。好，攞出嚟睇下先。首先Peachy 啦，跟住 Melody 啦，睇下先 Sunshine， 魔法師2支，咁然後呢兩個另外分開講先，因為佢粒石咧係可以掹出嚟嘅，咁然後我哋而家拆嚟睇下先。拆咗 Peachy 嗰個先啦，係啦。點解我要揀呢盒粒嘅呢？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我拍完片呢係有其他貨會攞出嚟賣嘅，但係咁呢個盒粒嘅，咁我就費事攞出嚟賣啦。好，首先條鎖匙係留得㗎。可以打開嘅，係個掣係唔撳得嘅。其實佢換張貼紙同埋換埋出面嗰個就可以出其他。另外嗰3隻係咁，不嬲變身器都係咁噶啦。首先睇下 Melody 呢隻先。嗱，因為魔法師嗰兩個咧，佢就話係可以拆粒石出嚟嘅。咁 Melody 呢個就睇下啦，睇下佢係唔可以拆粒石。可以拆粒石嘅話，大家又預備定啦要。好，係啦 ，Melody 係唔拆得嘅。下面個掣都唔撳得嘅，暫時 Melody 呢個冇乜嘢玩啊。Sunshine 嗱，之前 Blue 7同埋 Marlin 嗰個咧係可以開蓋嘅，咁應該 Sunshine 呢個都可以嘅。我等緊佢出 Moonlight 度嗰個，大家都知道個種子瓶。係啦，睇下佢點玩。係，都係開得嘅。種子喺度啦，可以咁樣。好，然後魔法師啊 ，Magical Miracle 啊。好，首先拆晒兩個。好，首先啊，呢度係啦，呢支係唔掹得㗎啦，咁正常嘅。咁一個咧就鑽石模式，一個紅寶石模式，係啦。喂，官方又話粒石係掹得嘅，睇下先。係可以嘅，但係大家咧要有隻指甲，係啦，佢個位係咁嘅，咁你要有指甲。嗱，佢呢粒嘢要拍得好實，如果咪做鎖匙扣，佢一定會跌出嚟。咁應該呢一個都係一樣嘅，一盒蛋佢嗰個形就唔會分得咁犀利嘅，係啦。好嗱，我先掹咗兩粒石出嚟先啊。
嗱係可以趴上去㗎，大家嗱，佢係一支可以當兩支用啊！大家真係要買兩支啊！呢個佢咁樣就可以出少兩支啦。好，就係呢度5款啊！最緊要，我覺得今次個重點係真係魔法士嗰兩支。係啦，咁其實等佢出多一次春文藍寶石同黃寶石就，大家都係買兩支就 OK 噶啦。咁就大家可以買少啲，係啦，官方又唔使出咁多次，佢就補完魔法士啦。好，咁啊呢度5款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